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達文，好耐冇同大家見面啦。我有啲學生咧就之前咧就試過咧，就諗住自己黐膠咁樣，咁就成日好驚咧黐歪咗啦，跟住好驚就黐到肉酸啦咁樣，咁又驚剪到肉酸咁樣。OK，咁於是乎我就咧就有教佢方法點樣黐嘅。不過始終呢啲都係要經過自己去不斷去練習啦，咁就會好好多咯。OK，咁我介紹下嗱，我哋最緊要你黐膠工具啦。嗱，呢個咧就係個保護膜，幾有用嘅呢個，得唔得？平時你可以保護塊膠，黐膠嗰陣時都需要佢嘅。呢個咧就係我今日準備一塊膠，得唔得？咁其實咧事先已經畫咗佢嘅啦，已經。好，呢個咧就係擦膠水嘅海綿，得唔得？你如果冇嘅話咧就難啲，可以用有支擦。其實我呢隻膠水咧，我用喺呢隻膠水咧，佢上面咧就會有個送一支擦俾我嘅，我可以用嗰支擦都得。咁仲有嗰個碌海綿嗰個膠啦，係咪？咁你變咗你擦完之後貼上去嗰下咧，你就係需要去壓佢，但唔好太大力咯。OK。好，咁我哋準備咗呢啲，最後一樣嘢就係一支筆啦。咁咧，支筆咧攞嚟做咩咧？就係當我哋好多時咧，如果我哋咧就咁樣普遍讀嗰啲人咧，多數係點啊？全部擦晒佢，擦到成塊膠都係嘅，係咪？跟住板又係嘅，擦晒之後咧，跟住貼上去，貼上去之後咧就一係就用 cutter 去 cut 啦，一係鉸剪去剪啦，係是但一樣啦，係咪？咁但係好多時咧，當你剪得好敏嘅，咁變咗嚟講咧，你一搣上嚟嘅話咧，想再黐過咧，佢就會縮啦。咁縮嘅話咧，就下一次你就黐唔到啦。咁我哋唯一係咩咧？如果你想剪大啲，但係因為點解你又冇畫呢個版面咧，係咪？冇畫上去，咁變咗嚟講咧，你就會剪到肉肉酸酸啦。因為我有啲波友都係咁㗎。佢就冇好似我咁樣畫咗圈，畫嗰啲筆係啦，跟住咧就點啊？就咁剪咯，剪到甩甩球，好似搞咬咁樣就唔係咁靚啦。咁所以今日咧，我哋就可以試下用呢個方法去做呢樣嘢。咁當然啦，我哋仲有攞把鉸剪嘅，得唔得？咁鉸剪咧，其實咧你可以試第一個鉸剪都 OK 嘅。總之你剪到嘅係咪？剪到嗱，我好似我呢屋企咁呢個。隨便一把鉸剪。OK， 咁頭先咧，我哋呢把筆攞嚟做咩咧？就係畫呢個啦。咁跟住咧，攞塊木擺上去，係咪？對住個 logo， 係咪？個 logo 係啦。咁 logo 之後咧，對正佢喺中間個邊對正埋去，跟住咧即係點啊？就去畫啦，係咪？嗱，呢個比較歪咗嘅，頭先我畫咗嘅。咁所以我哋點啊？對翻佢。係啦，你一開始就對翻佢。嗱，見唔見到而家咧？畫咗，係咪？畫咗之後咧點啊？第二步點啊？咁我哋當然係要剪啦，係咪？攞把鉸剪剪。咁你跟住咧，你頭先畫嗰個去剪，咁你可以畫大少少啦，畫到啱啱貼都得，冇所謂。咁你剪嘅話咧，就跟住嗰個去圈去剪。當然啦，你畫大少少就好啲嘅。咁我之前咧就唔好咁做嘅，之前你就好似咁樣。搽晒佢，乾咗之後搭落去，跟住用鉸剪剪。咁有時咧唔小心會剪到啲木邊咁樣嚇，同埋有時會剪到好肉酸，因為有時會剪大啲，有時會剪晒啲微啲咁樣，咁咧就肉酸啲咯。咁而家咧我咧就畫咗啦，係咪畫咗？跟住而家用鉸剪剪，咁我咧就根據嗰個邊去剪。咁剪嗰下咧就好順個邊去剪，係啦。咁你唔使驚壞咩啦，因為你跟住你剪過嚟咧就會一定會剪到啲木啦，係咪？第二就話你剪過嚟咧就會冇咁肉酸咯。咁你如果想用 cut 得嘅，係咪？都冇問題。咁你用 cut 個邊咯。不過你畫咗之後咧，cut 嘅話咧就嚟 cut 啲，因為你嗰個冇塊木咧阻住有個圓咧令到你要 cut 嘅。咁如果用鉸剪剪嘅話咧就會方便啲，剪得出 OK 嘅又冇肉酸嘅。咁我有時咧我都懶得 cut 下去 cut 嘅，我通常會OK 我就鉸剪剪。咁呢度咧就大家可以咧攞啲好少嘅鉸剪啦，即係嚟少少啦，冇太笨啦。嗱，剪咗啦，嘅唔好肉酸㗎，係咪？嗱，頭先畫到個邊 OK 嘅，係咪？得唔得？咁啊，你對咧，你發覺咧，嗱，而家我就將佢咧搭上去，
嗱，係咪大少少啊？大得嚟都係個圈，係咪？但係都唔係話好肉酸，係咪？即係邊都 OK 嘅，係咪？咁你自己度一度啦。哦，原來咁樣嗱，咁樣嗱，咁樣就啱啱好啦。整個係咪？係咪？跟住咧 ，OK，跟住我哋咧就搽膠水啦。咁搽膠水咧就係注意咩咧？第一，如果你想啲持球耐啲嘅，你可以搽2浸咯，2浸膠水。咁如果你話我想出球快啲嘅，搽1浸就 OK。不過到時你搣膠水就難搣啲，得唔得？咁搽膠水咧就可以掃嘅，得唔得？我就咁樣掃。我呢塊板咧其實打咗好耐啦，不過我好中意呢塊板，輕得嚟有力，但係咧上次俾學生咧唔小心中咗嘢之後咧爛咗，跟住咧就用佢走去修補，咁結果而家咧就唔係咁靚仔啦，唔好算啦，係啦，睇咪到嗱？大概咁樣啦，一浸啦，係咪？一浸啦 ，OK， 好，跟住咧我哋嗰個呢個膠一樣嘅，咁我哋都係搽，你可以搽多少膠水咯。佢要留意咧，黐膠咧唔可以膠水太薄嘅，太薄咧個出球會太快嘅，變咗嚟講係唔係咁好打咯。不過個人咧中意啦，有啲人中意黐得好薄嘅，因為個手感會好啲咯，係咪？咁我哋咧就習慣咧 ，OK 嗱，係咪？擦晒啦，咁我哋話而家等咩啊？而家等佢乾咗先啦。等佢乾咗之後咧，我哋先至可以咧搭個海綿落去，嗰塊海綿落去。時間關係咧，其實我都呢個海綿啦，都仲未乾㗎，係咪？未得㗎，咁但係 OK 嘅，可以照黐嗱，只不過今次示範俾大家，睇下點樣黐嘅啫。咁等乾咗，其實正常應該等乾咗先黐嘅。不過唔怕，我一陣間我會做搣上去再黐過嘅。咁咧頭先咧嗰個膠水好似乾得滯，變咗嚟講咧就黐得唔係咁好，有啲起粒粒嘅。咁其實咧，如果大家咧黐過最好咧，即係比如你海綿嘅，你最好就個海綿濕少水你唔好濕太多咯，濕啲水就 OK 啦。即係譬如我個海綿攞啲清水啦，就一濕佢。等佢養一養，搽膠水咁搽得嚟咧，你就冇咁易起粒粒咯。因為平時咧嗰啲膠水咧，如果你嗰啲海綿太乾或者嗰把掃太乾嘅話咧，一搽落去咧，一風一吹嘅話咧，佢就好快起粒粒噶啦。咁變咗搽得嚟咧就唔係咁靚。你可能就搣咗再搽，我試過咁樣。所以儘量咧，你搽之前咧，你個海綿咧或者嗰把掃咧，就最好咧濕少少水。OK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就會黐膠啦。黐膠之前咧，呢個頭先咪有個膠膜嘅，係咪？膠膜咧就可以擺上去你塊木嗰度，個木係應該膠水噶嘛，係咪？但係擺到差唔多尾嗰度，咁度留翻啲位俾你黐嗰塊膠個最前面嗰部分對正佢。OK，咁我哋咧就黐上去，係啦。因為本身嚟講咧，你呢個係膜嚟啫嘛，所以佢唔會黐上膠水嘅，咁啦，唔會黐實嘅。OK，咁黐落去咧，我哋就對正嗰個板個位置咯。係啦，咁我對一對先，都大概差唔多。係啦，大概差唔多。嗱，見唔見？都差唔多對正噶啦，其實差唔多對齊個位噶啦，已經。OK。通常有塊膠咧，我有時都會搣得多幾次嚟搽咯，即係唔會話一次就黐上就即刻打到玩完為，即係打到殘為止，唔會咯。我通常會有時都搣上去搽1-2次先好打咯。
打次通常啲塊膠咧比較硬刮刮，咁變咗你搣上嚟之後咧，因為你打完之後咧，再搣上嚟就用膠水搽咧，個海面會腍啲，就容易打啲。呢個人啦，有啲人唔係咁噶嘛，係咪？咁我哋而家就對正啦，嗱，而家喺度對緊，係大少少啊，大啲啲，係咪個邊突咗少少？係啦 ，OK。大咗之後咧，我就開始喺邊位嗱，我哋尾嗰度咧就撳，一尾有啲膠水喺度噶嘛，咪撳落去咯，係咪？撳落去，撳完之後咧就掹咗呢個膠膜，慢啲，因為本身咧佢膠膜咧係咪有？係啦，孭上膠膜啦。咁而家咧我哋個版型就對齊咯，大少少係咪 ？OK。跟住咧，膠膜攞嚟做咩咧？就鋪上你塊膠，然之後咧攞個圓筒嚟碌佢，係啦，碌佢。咁樣睇睇咯，唔好太大力，係啦。咁樣大概預啲位，係啦。得唔得？嗱，呢個咧用人手剪嘅，咁咪好靚又唔係好靚，即係冇你好似啲 cut 得咁完美咯，係咪先？但係覺得都好似咧你係啱圍嘅，得唔得？邊啊嗰啲其實都 OK 大少少咯，因為驚咧下次你搣上嚟之後咧佢縮翻啊嘛，所以咧就 cut 大少少咯，得唔得？咁今日就講到呢度，咁你哋有咩問題都可以留言俾我，下次再見，拜。